大家好啊，我係 Cindy 媽。嗱，而家咧今次咧睇下呢個咧係咪真係似食得嘅窩夫啊？你而家肚唔肚餓啊？但係咧唔食得嘅吓。點解要拍呢條片啊？因為咧我之前嗰個窩夫頸巾啊，我太細心啦，我又太錫你哋啦，我驚你哋睇嗰個睇得唔清楚啊，即刻要再重新拍一條片俾你哋去跟進啊，係咪好抵錫啊 Cindy 媽？係咪先？咁原來整出嚟咧，哇，好得意喎！佢除咗其實係一個織片嚟嘅，但係我覺得佢唔係織片咁簡單咯，直頭好似真嘅窩夫咁樣樣咯，係咪啊？咁我覺得呢個，原來可以親子活動都得㗎喎，你可以教小朋友，當然係大少少嗰啲啦，太細唔識織嚇，一齊玩喎，唔難學㗎喎，好唔好啊？咁所以咧，希望你哋好中意呢一個窩夫嘅可以玩、可以學、可以做嘅織片 ，OK？好，我哋今次嚟玩一個簡單啲嘅，呢個叫做窩夫格仔餅，係咪就咁睇好似啊？當我哋上埋碟嘅時候，離遠睇係仲似嘅。你可以搽牛油、搽砂糖，就食得噶啦。唔係啊，我哋可以點解要學呢個咧？就係因為上一次我哋嗰個格仔嗰個窩夫格仔頸巾咧，可能嗰個粉紅色咧就係有啲毛毛啊，所以有啲朋友仔覺得唔係好清楚啊。咁所以我哋今次直頭整一個呢啲格仔餅清晰啲嘅，再做一次，等你哋大家又可以玩，又可以織頸巾嘅，好冇？睇材料。嗱，其實材料好簡單嘅啫，因為其實係一個織片嚟嘅。不過咧，因為佢又可以格仔嘅，咁變咗你做嘅時候咧，又可以做一個裝飾，甚至乎當係一個杯墊咁都可以嘅嚇。咁我呢個咧就係用比較因為我係做一啲，今次就唔係做頸巾，所以我今次就用一啲硬挺少少嘅毛冷線。咁呢隻就係 Red Heart，Red Heart 呢隻咧都差唔多有成話5股線咁粗嘅，所以你如果用呢個叫做牛奶棉咧，都可以用5股線嚇，咁都可以硬身啲、挺啲嘅，粗少少就似啲咯。如果你係當係玩嗰個窩夫餅嗰個設計嚇，咁呢一隻啦 Red Heart 嘅毛冷，咁其實佢要嘅數量幾多咧？非常之少就得噶啦。我哋用剩嗰啲即係差唔多係，我都唔識得因啊。總之係好少好少冷嘅，即係譬如當你50個 gram 一嚿嚟計咧，分分鐘一個可以整20餅都得噶啦。OK， 一個50 gram 嘅冷嚟講嚇。OK， 好，跟住我哋就係用4.5mm 嘅鈎針，4.5mm 鉸剪縫針，咁就已經可以噶啦。嗱，我個版咧就用咗呢隻好似嘅顏色，咁如果再織咧，就諗住有啲少少即係睇得靚啲型啲咧，咁我就用個鮮黃色，等你哋睇得更加清楚啲去織嘅，好唔好？咁啊好快嘅啫，咁我哋開始玩啦。嗱嚟咯喎，我哋都係咁以度下，好唔好？一個正方形咧就係10×10嘅窩夫，10×10嘅cm 啊，10cm乘10cm 一個正方形嘅窩夫，咁係我想講乜嘢咧？係嗱，呢一個咧我就係織咗起針咧，呢個大塊少少嘅，我就起咗21針就大少少。咁跟住我今次做咧就係做17針，因為4針就叫做一組花嘅，所以你一減一格咧就係減4針嘅。咁我做一個係細少少添，咁搭上去就好型仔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呢個就21針，咁而家做咧係17針。OK， 咁我就開始起針啦嚇。好啦，而家咧就開始起17針咯喎。咁啊，重溫咯喎，左手咁樣揸冷啦，右手揸針啦，勾針向自己啦，冷搭住支勾針，向住自己打個圈，拱咗出去先，再翻嚟，打完個圈咯喎，撳住佢，推出去，拉過嚟，索緊佢，咁呢個就係起針。好啦，起針拉實咗佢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就織17針嘅鎖針啦，推出去，拉過嚟，1、2、3、
4、5、6、7、8、9、10，嗱而家10針啫喎，仲爭7針。11、12、13、14、15、16、17，好啦，嗱，如果你想再細啲，記得一減減4針嚇，再減7減4，即係變咗你要織就織13針噶啦。咁但係我同你哋織就唔好織到咁細啦嚇。咁而家呢個咧係17針，好啦，17針之後就開始織第一行。我哋第一行咧係全行都係織一行嘅長針，咁樣就翹一下長針，翹一下。我哋倒數翻，哇，好清楚啊！呢個真係倒數翻1、2、第3，倒數去第3個鎖針，翹完之後咧就篤鎖針嘅單邊，然之後拉翻條線上嚟，唔使拉好高㗎吓，翹2條線。再翹2條線，咁呢個就係長針啦，咁叫1針啦喎。再翹一下個隔離第2個鎖針嘅單邊篤落去，第2個鎖針嘅單邊篤落去，拉上嚟，亦都係唔使太長嚇，翹2條線，再翹2條線，就係咁樣叫長針。再翹一下第3個鎖針勾單邊。呢一行全行都係織長針，織一行嘅啫。做多一次添嚇，翹一下個隔離啦，要拉直佢，就見到一針一針嘅1、2、3咁樣嘅。咁而家跟住呢一針咧就係隔離嘅，即鎖針嘅單邊篤咗落去之後咧，拉條線上嚟，唔使太高嚇，唔好拉到咁高嚇，短嘅。跟住2條線，再勾2條線，咁就係叫做一個長針。我哋織一行織到尾 ，OK？ 嗱，咁就叫做一行啦。呢個第一行織晒佢長針第一行，而家織第2行。記住，而家織第一行咧，我哋叫做面；第2行係叫做底。咁我就起2針個鎖針咯喎，1、2就轉彎咯喎，轉咗彎之後咧就開始有啲嘢學噶啦嚇，咁啊翹一下，咁呢一針咧我哋已經唔需要織，第一針唔需要織，因為2針嘅起立針已經代表咗呢一針啦。咁我哋直織喺隔離呢一個長針嗰度，而呢次咧我哋唔係就咁織落去嘅，我哋係要將呢一個長針包住嚟織，係一個勾嘅長針。就即係話將佢篤落去，挑佢出嚟，咁樣挑佢出嚟。記住，織之前翹咗條線先，因為我哋係織長針嘅。咁織第2針嘅長針，咁樣挑咗佢出嚟，包住佢，咁先至翹條孻拉翻上嚟，亦都係不需要拉太長啊。咁樣翹2條線，再翹2條線。第2針一樣，同樣地喺隔離呢一針包住佢。挑起佢，然之後咧兩條線之後就織2條線，再織2條線，咁咧就係2針。2針之後，第3針咧嘅長針咧，今次我哋就係就咁正常嘅篤落去呢一針嘅上邊，就咁正常嘅織1針嘅長針穿晒過去嘅嚇，織1針嘅長針。好啦。一格咯喎，好，嚟緊之後咧，我哋都要為之一格花咧，就係3針為之一格花，1、2、3。咁我哋每一針咧都要包住佢嚟織啦。首先第一針又係咁樣挑住佢，拉佢上嚟，先織2條線，再織2條線。你見我唔係拉得好高噶嚇，再翹一下，織第2針，又係咁樣穿落去，挑上嚟。包住呢一針，成個包住佢，拉佢上嚟，唔好拉到咁長啊，咁就肉酸噶啦。短嘅，因為呢個花我哋係格仔格仔噶，唔使太長啊。咁樣就得噶啦。咁啊，翹2條線，再翹2條線，只係2格啫喎，仲揸格喎，仲有揸針喎。第3針都係要咁樣挑住佢，拉上嚟，翹2條線，再翹2條線。
好啦，咁你又有問題啦喎。咁點解第一格得2針，第二格有3針咧？因為其實咧頭尾都係有3針，只不過我哋第一針我哋唔需要去做包，嗰2個鎖針已經代替咗嗰1針啦。咁所以咧呢度係1針，跟住2針我哋要做個花突出嚟，咁總共就3針，因為呢條係邊嚟嘅。咁所以我哋記住，逢係邊咧就只係包2針就得啦，而中間咧我哋係需要包3針嘅。跟住落都係啦，3針之後翹一下隔離嗰個長針咧，就織翻普通嘅長針，咁就可以啦。好，1針之後咧，跟住又繼續3針嘞喎，翹一下，記住包住佢嘅，又係記住係做3針，1針、2針、3針，呢度都係點樣包啊？篤咗落去先，其實挑針咧，挑咗佢上嚟，就翹佢上嚟啦。跟住就係翹2條線，再翹2條線，咁就包晒3個咯喎。記住到呢一個咧，又係正式嘅，就咁樣都落去啦。咁你發覺呢一行織完之後咧，就有少少凹凸咁嘅。3針包住就係凸咗上嚟嘅，1針咧就係凹咗落去嘅。呢個係底，未織完喎。哦，仲有尾啦。嗱，尾呢度咧雖然仲有3針，但係我哋係只需要仍然係包2針就得啦。記住頭同尾，我哋都係包2針就可以啦。記住下2針，呢個已經係尾啦。2針嘅勾長針，亦都係啦。好啦，完咗之後咧，並不是完咗呢行喎，因為你唔理呢針唔得㗎喎，呢度仲係有1針㗎喎。記唔記得我哋開頭已經係有1針係上嚟嘅2個鎖針嘛？咁所以尾咧，我哋都要俾翻1針長針佢去篤翻尾呢1針嘅，要篤翻係尾呢針正常嘅織，做翻個長針俾佢，咁先至叫做完美嘅第2行係底。好啦，第3行咧又織翻轉頭就係面啦，記住咯喎。咁而家開始第2行係底，第3行就係面。咁學埋第3行咧，我哋呢個花就叫做學晒㗎啦。咁之後咧，仍然係繼續2、3行咁樣織上去咧，就會完成咗呢一個嘅窩夫格仔花㗎啦。OK，咁你第2行之後第3行啦，第3行一樣啦。2個鎖針上轉彎，嗱一轉咗過嚟咧，呢度有啲好凹凸嘅格仔咧，我哋呢個就叫做面啦。面嘅織法有啲唔同喎。2個鎖針上咗之後咧，就翹一下，咁你會發覺呢度有2粒係凹咗落去嘅，呢個係突出嚟嘅，織面就容易好多啦。2個凹落去嘅照正常織長針，而突上嚟嘅咧，我仍然係織翻包嘅長針。勾長針我哋叫做嚇，咁所以咧照翹咗之後咧，呢度2針咧正常嘅織2針嘅長針就得啦，1針2針，亦都係唔需要拉得太長嚇。咁到呢1針咯喎，就係頭先個底我哋咪正常凹咗落去嗰度咧，而家突咗出嚟嘅，我就照織翻一個包住佢嘅1針，包住嚟織。OK， 咁呢個就係第1格，跟住第2格咧就有3針嘅長針，照織翻3針嘅長針係正常嘅長針，唔需要包嘅。1、2、3，好，跟住呢個係突咗出嚟嘅咯喎，我哋就織咗佢係。突出嚟照織，突發出嚟包住佢，即係其實挑住啦，下邊挑翻嚟上邊一個挑針啦，就先至包翹住佢嚟織個長針，咁就做咗個凸起嘅形象噶啦。剩翻呢度又係3針啦。好啦，咁校埋呢度咧，咁就校完啦，再校咧就變咗長氣噶啦。
咁不如我睇住我織咗先啦。嗱，呢個一樣啦，重複緊咯喎。好，去到尾又要講下啦。尾咧就記唔記得尾係咪織3針啊？唔係，係織2針就夠啦，織2針。因為開頭織2針，尾都係織2針嘅長針，1針2針。好啦，織完2針長針之後咧，完未啊？未，記住都要仲有1針嘅，我哋一定要做翻一個。如果唔係呢度就凹咗落去嘅，亦都係少咗針噶啦嚇。記住，原來呢度開始咧，我哋要織呢度咧，就係要織翻一下長針，而呢個長針今次咧就係織喺尾嘅長針同埋呢個起針個中間嘅大窿度就得啦，翹一下篤落個大窿度就可以啦。喺呢度織個長針，咁先至完美嘅第3行織完啦。第3行織完啦，咁即係話第2行、第3行織完啦。而家就開始重複第2行、第3行啦。第1行係唔使理佢嘅，第1行我哋係就咁織1行嘅長針就夠啦。OK， 好啦，而家係織第2行、第3行啦。第2行係底嚟噶嘛，所以第4行一樣都係底嚟嘅。我哋一樣係重複啦喎，織2個嘅鎖針轉彎，咁咪同翻呢度第2行嘅織法一樣咯，就係將頭呢2格包住佢嚟織。呢個係第4行同第2行嘅織法係一樣嘅嚇。好啦，包完之後咧，我哋就有一針係正常嘅，佢凹咗落去嘅正常嘅長針，我就織翻正常嘅長針啦。好啦，跟住咧又係3個突出嚟嘅，咁我哋同樣地將呢3個咧就係包住嚟織啦。記住第2行同第4行係咪織法一樣啊？完全一樣㗎嚇。OK， 呢度又係啦，重複緊㗎啦。好，就係咁啦。嗱，呢個第2格，第1格織2針，第2格織3針，跟住中間呢度咧係正常嘅長針。跟住又係3針包住嘅正常嘅，尾呢度記住2針咧，包完之後咧，仲有一個喺呢度織一個嘅長針嘅，咁我哋織到尾，同你一齊做尾個針啦。嗱，呢度已經織到尾嘅時候，我哋織2針噶嘛，記住係咪零零舍舍？你見到凹咗落去啊？原來咧你就係要記住喺翻尾呢度仲有一個嘛，尾個針加埋頭先起針嗰度有一個窿窿咧，我哋喺呢度就咁捉落個大窿嗰度織一針嘅普通嘅長針俾佢，咁就完晒第4行啦。同復第5行咧，又係2個鎖針，跟住織翻係面啦。咁你會發覺開始就一面你就見到有格仔啦，嗰個窩夫出咗嚟啦，就係咁樣咯。咁就係不停咁織第2行、第3行、第2行、第3行、2行、3行。而家咧，我哋頭先第2行、第3行係咪？第2行咧就係底，第3行係面，第4行又係底，第5行咧，而家織第5行咧又係面。個第5行嘅做法就係同第3行係一模一樣嘅，翹咗出嚟之後咧，同樣地喺呢度2針係正常嘅長針。嗱，做一格啦，好唔好？2針係正常嘅長針，跟住咧突咗出嚟一個長針，我哋就包住佢做啦。咁呢個咧就係同第3行做法係一模一樣嘅。我都話重複緊第2行、第3行、第2行、第3行咁樣織，一路織上去，織到幾時咧？就係織到我哋呢個窩夫片係正方形噶嘛，咁你會織到同嗰個高度係咁上下長就 OK 啦。咁點樣叫做停咧？你會見到係咪面呢度有幼嘅？底呢度又係幼嘅，咁所以你要記住就係話，原來我哋係織到最後嗰行咧係底嘅，織完底嗰行咧你就去度啦，織完底嗰行度，咁你先至有一條邊嘅。如果你係織完個面去度咧，就變咗好似呢度咁樣啦，就唔靚啦，就冇咗一格噶啦。織完個面去收針嘅話，呢度就變咗冇咗一條痕噶啦，就唔靚嘅。永遠都係織完個底就可以收針啦。OK， 嗱，而家我哋一路織上去，睇下我織幾多格，翻嚟話俾你聽。
就係一個正方形，好冇？嗱，好明顯啦，我專登織一塊大一塊細，呢個咧就起咗21針，呢個起咗17針，已經有咁大區別噶啦。OK， 咁我哋而家織上去睇下織到第幾應該係第幾格就停啦。OK。嗱，翻嚟啦，因為我呢個細格仔咧，原來我發覺再織多一行，我覺得已經夠啦。我呢個細窩夫仔嚟㗎。嗱，我亦都專登俾你睇下。嗱，如果我哋織到面，你呢度唔織嘅話咧，你就係咪覺得好怪怪咁？呢度好似扁咗落去啊，就冇咗一格啦。咁而家我哋織到一行底嘅話咧，反轉過嚟織嘅話咧，咁你就好清楚見到個面度有一格㗎啦。咁所以專登俾大家睇下。而家我哋係織咗一行、2行、3行、4、5，我數呢度啦，好唔好？好啦，1、2、3、4、5、6、7。我應該底面比較難數喎，係咪啊？1、2、3、4、5、6、7，冇錯啦，應該係而家7行，織多一行8行，即係總共係織8行。8行嘅時候咧，呢個係底嚟嘅，第8行係底嚟嘅，咁就啱啦。OK， 嗱，而家我就俾你睇到啦。如果你織到呢度面停嘅話咧，你就好怪怪啦，凹咗落去唔靚啦。呢個窩夫係咪啊？失敗啊！呢個窩夫，所以我哋織多行底咧，當堂靚仔晒嘅。所以而家我織一行底，再俾你睇嚟，記住呢個樣啊嚇。嗱，同大家一齊織埋尾嗰2針啊，好唔好？見證呢個成功啦。尾呢度啦，一針包住嘅，第2針都係包住嘅，記住尾嗰2針咧係織2針嘅勾長針就夠啦。咁剩翻呢度尾嗰度咧，係咪有個窿窿啊？咁我哋做一個長針都落去個做就可以完成啦。好啦，咁呢個咧就完咗啦。嚟俾咗大家睇咗先。墩墩同頭先係咪爭好遠啊？而家係咪多咗一格花出咗嚟啊？咁呢個先係正經嘅一個格仔啊嘛，係咪？頂嗰行同底嗰行係一樣嘅，咁就啱啦。咁織完咗咯，織完咗之後咧就可以收針噶咯。咁啊可以剪咗佢啦。其實咧你係唔需要跟足我嘅，因為呢啲織片嚟嘅啫，同埋好得意嘅，好似個窩夫咁樣樣，係唔需要理會幾多行，我俾你參考嘅啫。即係話我而家咧就織咗8行，咁你可以做個長方形咧，你織少2行都得㗎，咁咪長長地咯，細塊啲啫嘛。OK， 咁我而家就8行就正經啦。咁啊翹咗佢之後咧，一個鎖針，咁都要打咗個裂啦。咁而家咧就係做埋個收針動作就可以㗎啦。咁已經係完成咗㗎啦。呢個織片咧，你要就唔好睇小佢喎，你愛嚟釘落啲衫度又得，釘落啲袋度又得，當一個小玩具同小朋友玩煮飯仔咁又得。係一個練習嘅織片嚟嘅。OK， 好嗱，我哋就係記住啦，逢係呢啲線頭線尾咧，唔好就咁即刻剪咗佢喎。一剪到你就咁剪咧，真係會散㗎喎，唔可以㗎喎。所以一定要做啲手工㗎喎。雖然呢度打咗個裂，咁譬如你話完成咁喺呢度剪到掹嘅話，咪會散口咯。係咪？佢呢個係咁啊，好失敗啦，咁就好慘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就將佢擺落嚟後邊嘅啫，非常簡單。我哋只係將呢啲線穿多1至2 cm 先至去剪。我哋喺翻呢個紋路先。OK， 就係咁簡單嘅啫。跟翻嗰個邊仔去，咁再落去下邊都得㗎喎，就做埋俾你睇下。再落去下邊就沿住呢啲線，沿住佢。當然咧，呢個有底面之分嘅，咁我哋盡量喺個底嗰度做嘢啦，係咪？唔好扯到咁大力，細力就得啦。再靚啲就係穿埋過去呢度，包住就完全睇唔到啦。搞掂，咁就收得好靚仔啦，係咪？又實淨又靚，完全都睇唔到啦。所以咧，呢啲咧織完之後，你想拆都幾難嘅嚇，揾個頭出嚟都幾難，係咪啊？幾靚？整完咗咯喎，好啊，到呢度都係啦，收完晒佢先，收埋呢條同嗰度做法一模一樣，收咗佢先。
嗱，話咁快，我哋完成咗2個窩夫格仔啦，係咪好似上甜品咁樣啊？嚇，擺啲咖啡色冷上去，就好似做朱古力咁樣，同小朋友玩幾好玩，當玩具又得。嗱，你學咗呢2個花佢咧，學咗呢個花咧，其實我哋之前嗰個頸巾咧，可能織得唔清楚，一個無冷嘅問題。咁而家後補咗呢一個咧，你就會好清楚啦。咁變咗織咗呢個清楚之後咧，原來呢個格仔花咧可以織係頸巾啦，可以織冷帽啦，仲可以織手袋嘅。睇下有冇時間同大家一齊學埋個手袋啊、冷帽啊嗰啲咁樣樣，好冇？咁啊，先學咗呢個格仔餅花先。好啦，希望你哋都中意啦，織咗佢玩下先啦。